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啊。咁今日我就邀請咗我媽咪嚟同大家講故事啊。你哋準備好未啊？Let's get started。Hello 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我是游泳高手》。你哋知唔知道小雞同小鴨邊個先識得游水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今日我哋故事嘅主角小雞海海，佢嚟到河邊散步，佢見到鴨媽媽帶住一班鴨仔喺度進行游水特訓啊！小雞海海佢覺得好得意，好有趣，佢都好想好似小鴨咁樣學游水啊！喺呢個時候，鴨媽媽就同小鴨講啦：你哋要留意我嘅動作，陣間就到你哋落水練習噶啦。鴨媽媽講完之後，一跳就跳咗落水啦。首先我哋要保持平衡，拍下隻翼先，再用腳踩踩踩踩。好啦，小鴨仔，到你哋啦。小鴨洋洋一聽到就好心急，想試下啦。佢好快就將隻腳放咗落水，但係好快又將隻腳伸返出嚟，真係好驚啊！小鴨仔當然冇咁快就掌握到游水嘅技巧啦。佢哋喺水入邊左搖右擺，搖嚟搖去，一個唔小心啊，仲將個身體調轉咗，個頭浸咗落水添啊！好驚險啊！不過唔使驚，鴨媽媽耐心咁樣教導佢哋，仲叫佢哋唔使急，慢慢試添。小鴨洋洋佢試咗好多次都唔成功啊！你睇下佢個頭又浸咗落水啦，佢真係好攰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小雞海海就同洋洋講啦：其實游水都唔係好難啫。我睇咗咁耐，我都學識晒啦。小鴨洋洋學咗好耐都學唔識啊！佢真係好心急啦，仲要聽到海海嘅說話，佢真係好嬲啊！佢忍唔住就話啦：哼，你呢隻小雞邊度識游水喎？小雞海海聽到之後，佢都好唔忿氣啊！游水啫嘛，我游水好叻噶。我係游泳高手嚟噶。小鴨洋洋梗係唔信啦，小雞點會識游水呢？佢隻腳都冇蹼，根本就冇可能游到水。不過小雞海海仍然係好堅持話自己識游水啊，仲話遲啲要游俾洋洋睇添啊。其實小雞海海只係想認叻噶咋，佢而家都有啲後悔啊，講咗個大話添。點算呢？佢真係唔識游水噶喎。小雞海海而家好苦惱啊。如果我真係識游水就好啦，我就唔使講大話。而家點算好呢？小雞海海佢諗到一個辦法，佢去樹林嗰度執咗一條木條，仲將條木條綁咗喺隻腳度，跟住佢就行咗去河邊。喺呢個時候，小鴨仔已經學識游水啦，佢哋好開心咁喺水上面玩啊！小鴨洋洋一見到小雞海海嚟到，就同佢講啦：海海，你睇下，我已經學識游水啦，你快啲跳落嚟啦！其他鴨仔聽到，佢哋都好緊張啊！小雞唔識游水噶，你千祈唔好跳落嚟啊！小雞海海聽到之後，佢好唔忿氣。你哋睇住嚟啦！佢真係跳咗落水啊，竟然浮起咗。不過過咗一陣，弊啦，海海沉緊落去啊！佢唔單止個身，連個頭都沉埋落水入邊，大家都好擔心佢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小雞海海佢好驚啊！佢一邊叫一邊好用力咁樣拍隻雞翼。好彩鴨媽媽見到，好快就游咗過嚟，仲將海海救咗上岸。鴨媽媽就同海海講：小雞係唔識游水噶，你咁樣跳落水好危險，會冇命噶，下次千祈唔好咁做啦。
小雞海海聽咗之後，佢好慚愧啊！佢塊面紅晒，佢低住頭同鴨媽媽道歉：對唔住啊，其實我唔識游水噶。好奇怪啊！當小雞海海講出真話，坦白承認一切嘅時候，佢個心情輕鬆咗，個人亦都舒服咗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小鴨洋洋好怕醜咁樣走過嚟同小雞海海道歉。原來洋洋佢都未學識游水噶，佢仲要用住個水泡添。佢知道自己當日發脾氣係唔啱噶。佢哋兩個互相對望，一個就攬住個水泡，一個就落湯雞咁樣，真係好趣怪啊！佢哋都忍唔住大笑。鴨媽媽亦都話俾佢哋聽，做錯事勇於承認錯誤係好孩子嘅表現。經過今次游泳特訓，佢哋兩個雖然都未學識游水，不過呢，佢哋就學識咗一件事，就係唔可以將講大話成為習慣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留心聽故事呢？好，等我考下你哋先。小雞海海佢究竟講咗一個乜嘢嘅大話呢？係啊，佢話自己識游水，仲話自己係游泳高手添啊！咁海海佢攞咗一條木條綁喺隻腳度，係咪真係可以游到水呢？梗係唔得啦，佢仲差啲浸親添啊！海海同洋洋喺今次呢件事度學識咗啲咩呢？冇錯啦，我哋唔可以講大話噶。好犀利啊，全部都答啱晒。呢個故事係送俾誠實待人而又勇於承認錯誤嘅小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